各位同學，你哋好，歡迎嚟到傑出教室。今堂咧係會同大家睇下 the rate of chemical reaction 嘅重點。喺今堂裏邊咧，我示範做嘅題目主要集中咗喺公開試嘅選擇題。至於長題目方面咧，我會喺最後嗰度咧睇翻下過去咁多年嘅走勢。好啦，咁啊，首先咧睇下以下幾題嘅選擇題。咁啊嘅第一類我哋會講嘅咧就係關於去計 average rate of reaction。就好似2024年嘅呢一條題目，佢俾咗個 reaction 嘅 equation 我哋，話咗俾我哋聽個 reactant X2佢嘅 concentration 個變化，涉及嘅時間係4分鐘。然後咧，佢要我哋去計翻咧個 product formation rate 嘅數值。好啦，咁於是咧喺呢類嘅題目咧，我哋首先可以計咗個 reactant 佢嘅 consumption rate 先，即係0.1減0.04。除翻4分鐘，咁啊得到咗咧，就會係0.015。好啦，當計完咗 product consumption rate 之後咧，我要計個 average rate of formation of X 咧，我就睇翻個 mole ratio，個 mole ratio 係1:2，咁所以咧個 formation rate of X 咧就會係將0.015乘翻2，就得到咗個答案噶啦。好啦，咁啊，第二樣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喺2023同埋2022年咧，都有出過嘅關於阿伏加州 law 嘅題目。咁喺呢一類題目裏邊咧，當我哋應用阿伏加州 law 嘅時候咧，留意翻只能夠係考慮 gaseous reactant 或者 gaseous product，其他 physical state 嘅嘢係唔可以應用嘅。就好似呢一題咁，我哋考慮到 complete combustion of propane C3H8。個 volume 係100個 cm3，提供嘅 oxygen 係600個 cm3，但係一條題目咧，佢就問我哋 resulting gases mixture 嘅 volume。佢咁樣提嘅話咧，其實就即係喺最後個 reaction 完咗之後咧，有多過一種 gas。於是我哋睇翻 propane 嘅 volume 如果係100嘅話，根據翻個阿伏加州 law，mole ratio 係1:5。咁所以咧，所需要 oxygen 嘅 volume 咧就會係100×5，即係500個 cm3，而產生得到 carbon dioxide 嘅 volume 咧就會係1:3，就即係300個 cm3。好啦，當我哋結算嘅時候，再睇翻 propane 燒晒冇咗，oxygen 600用咗500，剩翻嘅就係100，再加埋 carbon dioxide 嘅300，即係400個 cm3。同樣又係應用阿伏加州 law 嘅題目，2022年。今次呢一題咧所俾嘅資料咧會少啲嘅。今次涉及 complete combustion of methane 同埋 ethane，個 mixture 嘅 volume 係50，所產生出嚟 carbon dioxide 嘅 volume 係80，但係佢就問翻我哋原本喺個 mixture 裏邊 methane 嘅 volume 係幾多？咁呢題咧，我哋咧首先要寫翻兩個相關嘅 equation 先。咁第一個咧就係 methane 嘅 combustion。第二條咧就會係 ethane 嘅 combustion。咁我假設 methane 嘅 volume 係 Y 個 cm3，咁根據翻呢條 equation 嘅 mole ratio，carbon dioxide 嘅 volume 咧同樣都係 Y 個 cm3。由於 mixture 嘅 volume 係50，即係話 ethane 個 volume 就會係50減 Y 個 cm3。而喺佢所
佢嘅 combustion 裏邊所產生出嚟 carbon dioxide 嘅 volume，根據翻個 mole ratio 2:4，即係1:2，所產生出嚟嘅 volume 就係2乘50減 Y 個 cm cube。咁而我哋知道 carbon dioxide 嘅 total volume 係80個 cm cube，咁即係話將 Y 加2乘50減 Y 等於80，計到咗出嚟 Y 就係20個 cm cube。好，第三類會比較問得多嘅題目，就會係關於 factors affecting the reaction rate，就好似2023年呢條題目，佢係關於 hydrogen peroxide 嘅 decomposition。咁我哋知道咧個過程裏邊咧係會產生 oxygen gas。咁而家咧佢就俾咗兩個 experiment 嘅資料我哋。咁喺呢兩個 experiment 裏邊咧，我哋會見到所用嘅 hydrogen peroxide 嘅 concentration 啦，同埋個 volume 咧都會係唔同。跟住佢就要我哋咧揾翻下邊邊一幅 graph 係要顯示得到喺呢兩個實驗咧所生成嘅 oxygen gas 嘅 volume 嘅變化。好啦，咁喺呢類題目裏邊咧，我哋有兩樣嘢要考慮嘅。第一就係要根據啲 curve 去考慮翻個 initial rate of reaction，而第二個咧就係考慮翻所生成嘅 oxygen 嘅 volume。好啦，咁譬如我哋考慮嗰個 initial rate 嘅話咧，咁首先睇翻個 concentration 喺 experiment one 裏邊咧，用 hydrogen peroxide 嘅 concentration 咧係高過喺 experiment two 嘅 concentration。咁所以咧，根據翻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會諗喺個 reaction 完之前咧，嗰條 curve 咧，理應第一個 experiment 嗰條 curve 咧係會比第二個 experiment 嗰條 curve 咧就會更加斜嘅。好啦，跟住再考慮 volume of oxygen，我哋分別去計翻咧喺呢兩個實驗裏邊咧所用到嘅 hydrogen peroxide 嘅 number of mole。咁首先咧喺 experiment one 裏邊咧 hydrogen peroxide 嘅 number of mole 就會係0.025。咁同樣我哋計埋喺 experiment two 嘅 hydrogen peroxide 嘅 number of mole，發現同樣都係0.025。咁我哋知道咧，因為咧喺呢個 decomposition reaction 裏邊，hydrogen peroxide 咧係唯一一個嘅 reactant 嚟，咁所以佢嘅多與少就直接影響到所生成嘅 oxygen 嘅 volume 嘅多與少。咁由於兩個 experiment 裏邊咧，hydrogen peroxide 所用嘅 mole 數都一樣，咁即係話咧個 volume of oxygen gas 咧就會係一樣嘅。咁於是咧，我哋要揾一幅 graph，就係睇到 experiment one 開頭嗰條 curve 係比 experiment two 較為斜，而去到 reaction complete 嘅時候咧，volume of oxygen 係一樣嘅。咁所以我會揀到 B 呢個答案啦。咁除此以外咧，見到2019年咧都有類似嘅題目嘅，都係同一個 reaction。咁佢亦都提到 hydrogen peroxide 嘅 concentration 由2M 減到1M，跟住就問翻我哋咧下邊嘅邊啲條嘅，即係邊啲變化會係成立。所以我哋同樣都係要根據翻各個 concentration 嘅變化去諗翻，譬如 oxygen gas 嘅 volume 有冇變化到啦？又或者個 reaction ratio 會有啲乜嘢嘅變化嘅？好啦，另外一類嘅題目咧，就係計 rate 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再複雜少少，要考慮埋個 reaction 涉及到有 limiting reactant，就好似2022年嘅呢一條題目，
佢就提到咧有50個 cm cube 0.1 m 嘅 HCl 就同 excess 嘅 calcium carbonate powder 有 reaction 係啦，咁啊好強調 excess 嘅，咁即係話咗俾我哋聽咧，hydrochloric acid 咧係 limiting reactant。好啦，咁題目提供嘅呢個背景咧，就用一條 label 咗 X 嘅 curve 去演示咗出嚟，跟住佢就問我哋下邊 A、B、C、D 邊一個情況係會得出咗 Y 呢條 curve 嘅形狀咧？咁首先咧，頭先提到咧，hydrochloric acid 係 limiting reactant 啦。咁而第二樣嘢嘅就係、由於喺幅 graph 裏邊咧，我哋見到 Y 嗰條 curve 咧係冇咁斜嘅。而同時間咧，當個 reaction 完咗之後咧，Y 同 X 嗰條 curve 咧係同一個 level 嘅，係啦。咁換句話嚟講咧，即係我哋會預計到嘅就係喺 Y 裏邊咧所用嘅 hydrochloric acid 嘅 number of mole 咧都係一樣嘅。係啦，個原因就係 hydrochloric acid 係 limiting reactant 嘅話咧，佢就會限制咗個 reaction 嗰個 mass 嘅 decrease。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就再睇下 A、B、C、D 嘅選項。譬如 A 嗰個咧，佢 increase the temperature，咁應該就會令到個 reaction risk 增加咗，就唔會好似 Y 嗰條 curve 咁樣樣咧會平坦咗嘅。咁所以 A 嗰個錯啦。B 個 B 嗰個情況咧，同 C 嗰個情況都好似嘅。你會見到譬如話 B 嗰個情況咧，hydrochloric acid 用嘅 concentration 係同樣0.10 m，但係咧嗰個 volume 咧係細咗嘅。咁即係話咧喺 B 呢個個案裏邊咧，number of mole of hydrochloric acid 咧係細咗。咁按道理咧，嗰條 curve 佢去到 reaction complete 嘅時候咧，嗰個 horizontal level 應該係會低咗嘅。咁所以 B 嗰個唔揀得啦。咁同 C 嗰個情況都係相似嘅。你會見到嘅就係今次用嘅 HCl 個 concentration 係0.05，咁但係咧個 volume 係50，咁所以計出嚟個 number of mole of HCl 咧就同原本題目所設嘅唔一樣嘅。咁即係話咧，Y 嗰條 curve 係唔可能係一個 horizontal level 嘅。如果根據 C 嗰個情況嘅話，好啦，咁就得翻 D 啦。D 咧佢就話用 same mass of calcium carbonate granules instead of powder。好啦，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如果用 granules form 咧，就即係 surface area 咧係下降咗。咁 surface area 下降咗，自然 reaction risk 就會下降，條 curve 就會冇咁斜。咁但係咧，佢繼續用翻 same mass 嘅話咧，即係講緊其實 HCl 都係冇變到嘅。咁換句話嚟講咧，所得出嗰個 decrease in mass of the reaction mixture 咧，都會係一樣。咁所以咧，呢一題我哋就會揀 D 呢個答案。咁至於2021年咧，又係有類似關咁嘅情況嘅，又係問 limiting reactant。咁啊，今次呢一個 reaction 就涉及到呢兩樣嘢啦。咁首先條題目咧，就俾咗一個 methanoic acid 嘅 volume 同埋 concentration。咁而家佢就話咧，將呢一個份量嘅 methanoic acid 咧，分別加入去4個 conical flask 裏邊，每個 conical flask 咧就裝住都係 bromine 嘅 solution，但係咧佢溝出嚟咧嗰個嘅比例係唔一樣。
咁就好似而家個 table 顯示咁樣樣。跟住咧，佢就問我哋究竟下邊邊幅 graph 咧係可以顯示到個 bromine concentration 嘅變化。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即時去諗嘅就係 C 同 D 咧，我哋係唔會揀嘅。個原因就係咧，從個題目裏邊咧冇特別去提及到咧個 reaction 係可以控制到咧個 reaction rate 係 constant 嘅。因為咧我哋見到 C 同 D 咧係一條直線，如果 concentration against time graph 係一條斜嘅直線，就即係話咧個 reaction rate 咧係一個 constant rate 嚟嘅。咁但係我哋知道咧，隨住個 reaction 一路發生嘅時間咧，由於每一秒個 reactant 嘅 concentration 一路下降緊，咁即係話每一刻佢個 reaction rate 都一路下降緊，咁理應係一條 curve 就唔係一條直線。咁所以咧得翻 A 同 B 可以諗。咁 A 同 B 個分別咧就在於咧 B 咧就用晒嘅，A 咧去到個 reaction 完咗咧都仲有剩 BR2嘅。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就要去睇翻啦，因為咧佢條題目咧要我哋咧睇翻究竟邊一個 conical flask 裏邊嗰個成分係可以，應該咁講，喺個 conical flask B 裏邊嗰個成分係會出現到 A 嗰個狀況啊，定係 B 嗰個狀況嘅。咁如果我哋計翻嘅話咧，喺條題目裏邊咧個 methanoic acid 個 number of mole 咧就係2.5×10嘅負四咁多。好啦，咁如果我哋跟住咧，再去計翻 A 嗰個嘅 conical flask 個 bromine 嘅 number of mole 咧，咁啊得到咗咧就會係5×10嘅負五咁多 mole。同樣咧，我哋去計翻喺 conical flask B 裏邊嘅 bromine 嘅 number of mole 咧，就係1×10嘅負四咁多 mole。咁於是咧，如果我哋睇翻喺 conical flask B 嗰個情況嘅話咧，1×10嘅負四，再比較翻條題目俾我哋個 methane 個 number of mole，咁你會見到嘅就係 bromine 咧喺 conical flask B 裏邊咧係一個 limiting reactant，咁即係話咧最後咧其實係會有 excess 嘅 methanoic acid 喺度，而 bromine 咧就會用晒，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 B 呢個答案啦。咁同樣2018年咧，又係有類似一啲limiting reactant 嘅考慮嘅題目。咁我哋會見到咧，又係 HCl 同 excess 嘅 zinc granule 嘅 reaction。咁所以做嘅時間咧，又好似頭先嗰兩條題目嘅狀況咁樣樣，我哋就要考慮翻啊各樣嘅變化，究竟符唔符合到題目所講嘅條件。好啦，咁啊，去到最後咧，就係比較翻唔同 reaction 嘅 rate。咁啊，呢啲題目咧就啲同學都有問嘅。究竟我哋點樣知道邊個快啲，邊個慢啲咧？咁就好似2023年呢條題目咁。呢個咧，我哋就可能需要有少少去回憶翻，即係如果仲嘅以往係做過實驗又好，或者喺課室裏邊上堂睇過一啲關於啲實驗嘅短片都好啦，盡量回憶翻咧嗰啲 reaction 嘅變化嘅。譬如我哋睇翻 A 嗰個狀況，咁好明顯咧就會見到係兩個 aqueous solution 溝埋一齊出 precipitate。咁啊。
precipitation reaction 咧嘅同學，我諗相信睇片又好，或者自己做實驗都好咧，都有經歷過。咁啊，都會知道咧，當兩樣嘢一溝埋咗一齊咧，其實個 precipitation 一撞就即刻出噶啦。咁所以咧都非常之快嘅。好啦，咁係咪最快咧？咁我哋又睇下 B、C、D 啦。B 嗰個咧將一塊鋅 metal 放入去 acid 嗰度，咁啊呢個實驗就喺 test tube 裏邊度做，咁啊放咗條鋅片落去咧，其實你會見到嘅就係，佢會有 gas bubble 會產生嘅，但係佢係咪會快到好快即刻就會誒令到成條鋅片係溶晒咧？又唔係嘅。係啦，咁即係對比 A 嗰個咧，其實你一熬勻咗咧，你就會見到好大量嘅 precipitate 出咗，咁基本上就個 reaction 就完咗嘅，就冇乜再點樣變化。咁至於 C 嗰個咧，你可以諗咧就係好似一個 rusting 嘅過程咁，咁啊可能真係需要成日啦、一日啊或者兩日啊，咁慢慢先至會令到個iron 同 oxygen 嘅 reaction。咁而 D 嗰個咧 substitution reaction。我哋如果攞翻佢同啊 addition reaction of alkene 去比較咧，即刻睇就會諗翻起個分別嘅。addition reaction 咧，佢個 decolorization of halogen 咧就會好快嘅，又係一溝埋咗一齊咧，就即刻咧會decolorise 咗個 halogen。但係如果係 alkene 嘅話咧，substitution reaction 咧。我哋睇翻個 reaction step 都知道啦，有 initiation 啊、propagation 啊，即係其實佢都分咗好多步嘅過程，我哋會見到嘅就係咧啊喺 methane 上面個 hydrogen atom 咧係一路逐步俾嗰啲 bromine 咧去取代咗，咁從呢一樣嘢咧，我哋會諗到嘅就係個 bromine 嘅顏色會慢慢消退。佢又唔係好似addition reaction 咁，唰一聲咧就即刻冇咗。咁所以 D 嗰個咧點諗都唔會快得去邊嘅。咁所以咁 compare 翻嚟講咧，一定係 A 嗰個最快嘅啦。好啦，咁啊類似嘅題目咧，又係睇翻下啲 reaction。咁好似呢一題咁樣樣，佢就要我哋去諗翻究竟以下三個 reaction 咧，有邊個係即係可以係適合用以上嗰個 set up 去做嘅咧？好啦，譬如第一個為例啦，咁我哋見到嘅就係一開始嘅 reactant 係一個 solid 嘅嘢，咁我哋可試想象下咧，將佢擺咗落去個杯嘅個 beaker 底嗰度，咁佢遮咗個交叉，隨住佢同個 hydrochloric acid 嘅 reaction 咧，佢一路慢慢 dissolve 咗，變咗做 一個 clear colourless 嘅 solution，跟住咧個交叉咧就開始慢慢出現翻，係啦，咁呢個係可以考慮。咁同樣第二個咧就即係同學有溫開都知道咧，呢個 reaction 係一個關於用呢個 set up 去揾 reaction rates 嘅一個 typical 嘅 reaction 嚟啦。因為你會見到有 formation of sulfur，咁佢又係咧隨住時間一路增長，咁 sulfur 就會慢慢喺個杯底咁形成咗，佢就會遮咗個交叉，咁所以呢個一定得。咁至於第三個咧，雖然咧嘅我哋會見到有 magnesium metal。咁又係可以考慮擺咗喺個 beaker 底，跟住加硒收肥嘅 solution 落去嘅。咁但係你會諗到嘅就係咧，因為呢個係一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你想象下嗰條 magnesium metal 喺個底嗰度，隨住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出現咧，做過實驗嘅同學或者睇過片嘅同學咧，都可能回憶翻起就係個硒 metal 咧，其實就會慢慢喺個 magnesium metal 嘅表面生成咗。係啦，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其實你都唔係好睇得到有啲嘢慢慢係溶晒，變咗一個 clear solution 嘅。咁所以第三個咧，我哋唔能夠用上面嘅 set up 去做，咁於是個答案就會一二。咁最後呢題都係啦，咁呢一題咧嘅同樣都係咧問翻邊個嘅 reaction 就可以用上面嘅 set up 去做。咁於是我哋睇翻咧嘅喺 A、B、C、D 裏邊咧，睇下究竟有喺個過程裏邊會唔會有一啲 solid 嘅 consumption 啦，或者 solid 嘅 formation。咁啊，於是咧我哋睇到咧
就會係 A 咧有 solid formation，咁啊 B 冇啦，C 都冇啦，咁 D 咧又係嗰個 typical reaction 都會有嘅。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就要諗啦，既然 A 同 D 都有，咁究竟揀邊個咧？咁如果我哋考慮翻 A 嗰個情況咧，其實你會諗到嘅就係咧，佢係一個 precipitation reaction 嚟嘅。咁你可以想象到將 calcium chloride 同 sulfuric acid 加埋一齊咧，個 calcium sulfate 咧又係嘣一聲好快出咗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嘅一樣嘢就係，當我哋開頭去學點樣 measure 個 reaction rate 嘅時候咧，其中有一個條件就係個 reaction rate 唔可以個 reaction rate 咧就唔可以太低嘅，亦都唔可以太高啊，即係唔可以太快又唔可以太慢嘅。太快度唔到嘅，太慢又度唔到嘅。咁所以 A 嗰個情況咧，佢屬於太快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度唔到嘅。咁於是我哋就會揀 D 嗰個選項。好啦，咁啊，所以喺選擇題方面咧，即係過去呢，我諗6年7年啦，咁啊，即係會睇到最常即係常問咧，都係頭先我講嗰幾類嘅題目。好啦，咁啊，至於長題目方面咧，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咧，就我哋睇一睇下個走勢。喂，如果我哋睇翻過去咁多年嘅走勢咧，大家會睇到嘅就係喺呢個 topic 底下咧，第一課我哋學點樣去計，譬如 average rate 啦，initial rate 啦，instantaneous rate 啦，同埋去學唔同嘅方法去 monitor 個 reaction。咁而第二課咧就係講關於 factor，即係包括咗 concentration surface area of reactant temperature catalyst 等等。咁最後嗰課咧就係計數，主要係用Avogadro's law 去計數啦，又或者去用 molar volume 去計翻一啲 reactant 或者 product 嘅 volume。咁其實個走勢都唔係太難睇到嘅，你會見到嘅就係咧譬如喺最頭嗰課咧啊，關於 curve 嘅嘢問得都比較多。咁所謂關於 curve 嘅嘢咧，就包括咗啊，佢俾咗條 curve 我哋就可能去計一啲數啦，又或者可能咧佢俾一啲資料我哋咧，要我哋去啊。畫翻條 curve 出嚟嘅，係啦，咁FH rate 咧，我哋見到嘅就係13年、19年有出過啦，咁長題目一路都冇出過，咁2024年頭先做示範嗰一題都算叫做 FH rate 都有出過，咁你話2025會唔會喺長題目出翻咧？咁好難講，咁但係不過即係頭先提過啦，我哋都要掌握翻，即係當題目俾咗一啲變化我哋點樣去揾翻個 reactant 或者 product 嗰個 FH rate 嘅。反而咧嘅另外一個可以值得留意下嘅就係 initial rate。initial rate 咧12年出過啦，18年出過啦，咁跟住都冇再出過。咁initial rate 通常個做法咧都係題目俾咗幅 graph 我哋，條 curve 有埋條 tangent。咁通常都好少可以我哋要畫條 tangent 嘅，因為我哋畫嗰條 tangent 其實嘅嗰個偏差可以好大嘅。係啦，咁通常條題目都會俾咗條 tangent 我哋啦。咁嗰條 tangent 就係on the curve at t equals to 0 second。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只需要揾翻嗰條 tangent 個 slope 就可以揾到 initial rate。咁所以同學咧就要小心啲掌握翻呢一點。咁跟住喺中間嗰課啦，關於 factor 嗰方面咧，你會見到問得比較多嘅咧，就會係關於 concentration 嘅變化係點樣影響 reaction rate 啦。過去3年裏邊咧就出現咗2次問 catalyst 嘅，係啦，咁即係你話嚟緊2025會唔會再問咧？好難講。咁但係即係 concentration 問得都相對比較多，咁所以都值得要留意。咁而至於另外一個我哋要小心啲，可能會忽略咗嘅咧，就係個 temperature 或者個 surface area 係啦。咁因為呢兩個咧，喺2013年啦、2019年問過 surface area 啦，temperature 咧就淨係2017年問過。咁跟住咧喺啲長題目裏邊咧都冇涉及過呢兩個 factor 嘅變化。
咁所以同學都要留意翻。咁啊，亦都有機會可能會問嘅咧，就係從個 molecular level 去解釋翻譬如當個溫度增加，咁究竟點解個 reaction rate 會增加咧？又或者 surface 或者當我哋用 powder form，點解個 reaction rate 又會增加咧？咁呢個都有機會問嘅。好啦，咁啊，最後嗰課就去揾 volume。咁呢個唔使多講啦，你見到其實長題目唔問咧，喺選擇題都會問嘅。咁所以你用 molar volume 去揾 gaseous reactant 或者 product 嘅 volume 咧，呢個就必須要。